漫遊風好輕鬆，大家唔使咁陰功，我哋帶你四圍中，同你分享旅遊景點之外嘅旅遊經驗。漫遊風好輕鬆，國際漫遊協會製作。好啦，今晚就係漫遊風好輕鬆，我係 Heidi 啊。今晚咧又係咧，我哋延續一個世博篇啊。雖然咧世博咧已經曲終人散啦，咁但係我哋咧就都會請一兩位有份量嘅重量級嘅嘉賓，同我哋咧分享一啲今屆世博同埋以前嘅世博，尤其是上屆日本世博一啲高科技嘅事啦。咁啊，兩位係我係大姐阿芝，又係阿芝啊。係，我係 James 啊，大家好啊。其實咧，兩位出聲咧，其實我都係已經又係企埋一邊啊。佢今屆同上屆以前咧，我完全未去過，我係乜都唔知嘅。我比你好啲咁多啦。咁啊，你又去咗2屆啊嘛，知？係啊係啊。咁我直情乜都冇去過添。咁今次咧，我哋最主要咧嗰個題目咧，就係一個今屆嘅世博同以前嘅最主要上屆日本嘅世博嘅分別咯。其實 James， 我想問一問啦，其實世博嘅目的係做乜嘢㗎？世博咧嗱，據網上資料啊，據聞咧就係其實就係以前啲國家，因為冇今時今日嗰個資訊流通咁方便啊。你知以前分別於呢個7大洲嘅啲國家咧，咁其實係各自去發展噶嘛。咁好多嘢咧都唔係好知道人哋喺度呢個世界發生咗啲咩事，或者人哋有啲咩新嘅發明啊，或者人哋個情況係點樣。咁好多時咧，啲西方嘅強國啦，工業強國講緊18世紀、19世紀嘅時候咧，強國咧就係希望咧就透過呢個展覽館咧，就係展示自己嘅國力。咁另外咧，同埋自己嘅工業成就，因為工業革命開始咗冇耐，咁好多新嘅發明咧，就希望去展示，話俾大家聽，話俾全世界嘅人聽，我有幾巴閉，我做到啲咩嘢。咁從而我估咧，就可能咧就希望咧就係促成一啲貿易生意啊，各樣咁嘅嘢咯。咦，今日少好似工展會咯，我諗係大型工展會喎。咁啊係啦，差唔多啫嘛，都係咁樣。不過但係咧，嗱，因為始終咧話第一屆就1851年嗰時候啦。哇，咁早噶啦。係啊，咁所以嗰時咧，一梗係冇資訊，乜都冇啊，冇話電視啊啲咁嘢啦，即係靠啲報紙嗰啲咁樣。咁但係，所以嗰陣時咧，我諗一個咁啊博覽會咧，對其他人嚟講咧，每一個國家咧，梗係好重要嘅。我諗緊，如果嗰陣時我喺香港要去參加博覽會，坐船都坐幾個月咯。肯定係啦，因為嗰陣時咧，即係個都係唔會有飛機噶嘛。有飛機啊？係咪1851年有未？梗係冇飛機啦，飛機啱啱過咗100歲生日冇耐咋。哇！真係呢啲，哎呀，即係我啲即係孤陋寡聞啊！好彩有一個，好彩我哋生喺21世紀可以。咪有個活字典喺度更正我名間咧，真係笑死人啊！咁嗰陣時咧，嗱第一屆就係咁樣啦。咁我哋就一定要向前望噶嘛，唔好再記住以前啦。咁今次啦，嗱呢個今屆嘅世博就喺上海啦。咁啊，再上一屆就係日本嘅愛知縣啦。咁我知阿 James 有去嘅。我想頭先我已經問咗條問題，就係話啦，其實聽你哋講啦，我覺得世博咧就好似係咧展示一啲新科技啊，就算用點樣唔同嘅 theme 唔同嘅主題，來來去去都係同一啲科技，而家又再加埋環保啦。咁我離不開呢樣嘢㗎。咁我想問啦，嗱你阿 James 你5年前去愛知縣嘅時候啦，你話啊好正好正嗰次，就見咗好多新嘅發明啦。咁我想問啦，之前嗰啲發明有冇用引申，即係而家咧現今呢個社會今時今日有用呢啲新科技啊？嗱，其實睇翻資料咧，咁就發覺原來歷屆咧都有好多嘅當年嘅一啲高新科技發明咧，就喺個博覽會嗰度展示出嚟嘅。咁包括咗呢個電視機啦。我想問電視機，知唔知邊個國家發明先㗎？電視機我好係咪美國人發明㗎？我真係唔記得喎。你咁樣問我啊，我哋仲有個活字典啊，即係有一對打手喺度，上網幫我揾下料先。咁另外就係電燈啦，愛迪生啦，咁呢個我知啦。咁另外就係電報啦。電報都好耐喎呢啲。咁同埋美國嘅福特 T 型車啦。嗱 T 型車咧就唔係展示架 T 型車，係展示咧全世界第一條
運用喺工業上邊生產上邊嘅流水線作業系統。嗱，流水線大家都知啦，即係坐拉啦，俗稱坐拉啦，即係無論你香港以前60年代嘅電子廠女工，都係佢，唔係60年代啊，我嗰時做暑期工都做過坐拉㗎。咦，60年代你已經做暑期唔工啦？係60年代唔係嘅。大鑊啦！咁佢係展示咗喺工業上邊用流水線去生產汽車啦。咁因為以前都係一啲好舊式嘅做汽車嘅方法，咁都係呢啲。其實呢一啲嘅當年嘅高新發明，其實我哋今時今日都唔覺得係一啲咩特別嘅嘢，甚至喂電報唔好講笑啦 ，Internet 啦，不如電視機係咪高清先？咁啊係，而家你講真咧，你即係我諗啦，俾個普通嘅電視你，即係其實人咧係唔可以走翻轉頭嘅。當我嗰時咧，我而家轉咗屋企轉咗 Plasma 咁樣啦，睇翻以前一啲即係喺出邊啦，睇翻一啲唔係高清嘅電視啊，或者唔係 Plasma LCD 咧，我會覺得好似即係爭咗啲喎。咦 Plasma 都唔係最先進喎。我知，我2年前買啊嘛，咁但係而家梗係唔會啦。咁所以其實人一定係不斷嗰個科技係會向前，即係有好多新嘅科技。但係新科技如果行得太過盡嘅時候，我覺得都可能帶嚟一啲問題嘅喎。點樣行得太盡啊？係嘛？點樣行得太盡啊？即係話，如果我哋依賴新高科技，咁變咗即係可能對我哋環保啦，或者對我哋人嗰個可唔可以會唔會產生種惰性嘅依賴咧？我覺得都可以翻嚟諗一諗。先阿芝你咁帶出嚟咧，因為我其實之前咧，我哋都有一集咧，就係案例館咧，就係講咗啊嘛。你話咧，我哋自己中國啦，我哋嗰個上海館咧都有講過機械人啦，幫佢做家務。咁另外咧，阿 James 頭先講咧，煮餸嘅嗰個鑊咧都係 set 咗程式嘅，你中意宮保雞丁都可以撳一撳個掣，就同你煮咗宮保雞丁。咁但係人咧，其實我諗啦，呢樣嘢就係你話係咪啲科技越嚟越發達，令到人類越嚟越懶咧？亦都唔可以咁諗咯。係咪方便咗帶嚟一啲方便咗，都會有一啲負後遺症嘅。咁可以揀唔用一啲機械人，揀唔用一個程式嘅鑊咯。譬如我哋19世紀開始工業化，極端啲工業化啦，好快啲工業化啦。咁就會帶嚟我哋環境染污啦，能源嘅耗費啦。咁而家我哋睇翻我哋中國，即係將呢個100年內嘅工業化，我哋中國30年內基本上濃縮咗，但係亦都對我哋整個中國嘅好似表面上係發展得好快，但係亦都好多後遺症。我覺得呢個都要即係反思咯。我諗咧，呢只係我普通，我淨係反思得嚟，我其實都暫時做唔到啲乜嘢嘅都。咁其實咧，阿 James 我言歸正傳啦，去翻呢嗱，其實今次不過我都想講翻補充翻少少，唔好意思入咗你。你發覺呢兩屆嘅主題都係同環保有關，其實環保都係我哋工業化，即係去到好盡之後一個回歸，一個反思嘅。如果唔係，我哋就唔會咁標榜環保。我哋一種覺醒就係會唔會工業化帶嚟咗我哋對地球本身嘅破壞咧？咁所以主題揀咗呢兩個，我覺得係有意思嘅。其實因為我記得咧，即係我諗10年或者10幾年前嘅時候咧，雖然亦都知道咧，你哋再係咁樣，譬如咧大量用水啊，或者污染呢個地球咧，第時咧就會可能就知道污染啊，啲魚啊又可能會食咗好多廢物啊，你食翻啲魚咧，嗰啲就會係令到你身體有害，即係好片面表面嘅嘢咯。但係當我覺得呢幾年啊，係大家唔知咪真係咧死到臨頭咧，即係差唔多咧，即係好燃眉之急咧，大家覺得環境污染係好嚴重啊，所以大家都好緊張呢樣嘢，淨係開會啊，譬如好似舊年年尾啦，喺丹麥啦開全球暖化嘅會啦，但係開完都係冇乜結果啦，我知道，因為係啲大國大家唔肯讓步，咁其實大家都知道係好嚴重啦，但係始終暫時未人好大嘅動力，或者有啲好大嘅方案係做到咯，而家。所以世博都希望能夠推進呢少少咯，不如詹士講下，你喺外資。你想講今次日本定講外資源先？其實咧，我想回應翻頭先你哋講緊嗰啲嘢啦。咁因為其實知道講咗啦，現今嘅科技，去到最好盡嘅時候咧，都未必係有個好處，即係對人嘅未必有好處。其實我完全同意嘅，即係雖然可能大家都認識我啲占士電腦人嚟喎，機械人嚟喎，點會唔中意科技？其實我係好中意科技嘅，咁但係其實我亦都好同意一樣嘢，好認同一件事就係話，唔可以盲目追求科技，亦都科技係唔可以無止境咁樣去好極限化咁樣去發展落去，因為咁樣冇意思嘅咁樣。咁係真係需要平衡咯，人同埋技術。嗱，技術係可以幫我哋生活更好，即係阿 Heidi 你想象下，如果你屋企繼續
用呢個手洗衫唔開洗衣機嘅話，你嘅生活會唔會美好咧？我係用手洗㗎。係啊，你用手洗㗎？唔係好多衫，我啊，係你好多衫，因為嗰啲衫唔擺落洗衣機洗啫。係我唔擺落，係所以我琴晚先洗咗成十幾廿件。係啦，冇錯啦。咁但係如果你係明明可以擺落洗衣機度洗，你係咪可以即係繼續？我諗好多聽緊呢個節目嘅朋友，你屋企如果你真係你想象下，你屋企冇咗個洗衣機，唔准你用洗衣機，或者冇電視睇，或者冇得上網打遊戲機，咁即係回復翻200年前、300年前嘅生活嘅時候，咁係咪大家會覺得個生活會更美好呢？其實我又唔覺得係咯。咁即係我唔係講緊話科技冇用，唔係完全唔係科技，係真係令到我哋嘅生活好咗，因為我哋唔使洗衫，咁我哋唔使對住個炭爐去煮飯，我哋可以舒舒服服撳個掣，跟住夠鐘就有飯食，咁一定係好咗。但係如果係好極端化咁落去嘅時候呢，亦都可能係對自己有傷害。咁其實之前一路講緊，無論係空氣污染啊、資源嘅過度嘅開採運用啊、一啲嘅廢，即係我哋擺咗好多垃圾廢物喺個堆填區嗰度啊，或者抌咗個海嗰度，等等等等，好多唔同嘅問題。咁呢啲大家留意時事啊，各樣咁嘅嘢都應該知道。咁所以其實我哋喺度傾緊，或者我哋希望帶出話題就係話點樣去可以平衡翻呢個人類嘅生活同埋呢個科技嘅運用咯。喺度講緊呢一樣嘢啦。咁而之前就係話以前嘅一啲高新發明，咁就去到今時今日，我哋已經變成日常生活嘅一部分，我哋根本唔察覺到佢哋嘅存在，或者我哋唔覺得佢係一啲好特別嘅事情。咁係一出世已經知道，咦？電視不嬲有㗎啦，電視不嬲有嘅。咦，Heidi一出世就有電視，應該唔係啊嘛？有電視嘅，不過屋企冇啫嘛。OK。係啦，咁就係咁樣。咁所以其實我會睇翻就係話，我哋呢2年或者阿 Heidi 頭先提過啦，就係我今年有去上海睇世博啦，我5年前有去日本愛知睇世博啦。咁我睇咗好多高新科技嘅嘢，我自己就擁抱科技嘅，亦都嗱，我係真係擁抱科技，我係好興奮嘅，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好興奮嘅。咁但係唔等於我係完全可以接受係無止境嘅發展咯，唔係咁樣咯。咁我想問咧，嗱，你話你擁抱科技啦，咁今次咧，你會發覺上海嘅世博啦，有咩新科技咧，令到你啦好覺得係好震撼噶？其實今次好老實講啊，要好震撼嘅新科技其實就唔算多嘅。不過有兩樣嘢其實我都好想提下。咁如果大家對呢個科技有興趣嘅朋友呢，都可以留意下其實世界個發展會係點樣。咁其中一樣嘢呢，就係一個叫做超級電容嘅巴士啦。咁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其實香港呢，有巴士公司開始研究緊㗎啦。咁傳統嘅電池車呢，無論係阿 Heidi 屋企樓下嗰架咁嘅爛鬼電池車啦，都話係啊，電池係唔掂㗎，成日都要叉電啊，成日都死啊，同埋架車係幾百萬嘅，仲要係唔夠馬力㗎，車佬唔係幾行到。最緊要就係要你哋夾錢去買啊嘛，呢個先係最大問題啊嘛。咁但當然啦，而家嘅電池車嘅科技都仲係喺一個未算好成熟階段。雖然最近電視都一路講緊中電好，或者一啲嘅汽車生產商都好，或者甚至理工都發明咗架電車好，其實相對嚟講都仲係一個比較早期嘅一個階段，要去到好似而家我哋嘅汽油車、柴油車咁樣去普遍咁喺城市裏邊運用呢，其實都仲有一啲距離，同埋一啲好技術嘅難題要解決。咁電池車係有佢嘅限制同埋缺點啦。咁你今次喺上海世博呢，我見到一架終於係可以，我見到第一架係實用嘅超級電容巴士。得一架咋？唔係，我只係第一款啦，第一款嘅實物啦。咁我係特登去坐呢一架巴士，亦都因為其實呢架巴士係喺世博好大啦。咁我諗阿芝去過都知道啦。咁我哋係喺園區裏邊，如果靠雙腳行路咧，咁行到腳跛，我諗當毅行者咁行噶啦。如果你幾日，唔好話好似8日啦，3日，如果全行路咧，知就知，好似行毅行者咁噶，唔掂噶咁樣，會行到腳跛。咁一定會坐車。咁其實咧，世博會場咧已經有幾種嘅巴士去提供唔同嘅路線。咁可能阿芝就冇留意啦，巴士一架啦，有車啊上啦，總之係咩叫電容啊，同埋電池有咩分別啊？咁好簡單嚟講，電池就其實嗱，我都唔係理科出身嘅，咁只不過好簡單一樣嘢就係電池，其實普通你而家嘅手提電話啊、電腦啊、或者相機啊用緊嗰啲，就叫簡單嚟講就電池啦。咁超級電容但係你需要插電咧，個時間係會比較長啲嘅。你需要插電嘅時間比較長嘅。就係我屋苑嗰度啦。係啦，超級電容咧就係一啲嘅可以用好短嘅時間去插到電。
充電快、放電快，呢個係佢嘅一個特性嚟嘅。咁佢今次運用咗一架巴士上高咧，咁我簡單形容下俾大家聽係啲咩嘢啦。傳統嘅電池車好似Hardy屋企樓下嗰架車咧，就係可能夜晚要叉8個鐘頭電，跟住行2個鐘就會冇電，咁冇電就要翻去叉電機嗰度叉翻8個鐘，咁就係咁樣。其實你屋企嘅電話、你屋企嘅數碼相機，其實都係咁樣嘅啫嘛。你都係叉幾個鐘，用幾個鐘，叉幾個鐘，就係咁樣啦。咁啊，超級電容巴士就係佢個電池個裏邊除咗有電池之外咧，仲有個叫超級電容啦。咁個車頂咧有條電線桿係好易認嘅。如果阿芝喺現場咧，即係喺世博現場咧，我話俾佢聽，嗱呢架就係超級電容巴士啦。咁其實你一定係認到嘅，頂頭有條電線喺度。同電車差唔多。我想問咧，上海世博唔係所有車都係電容巴士咩？唔係㗎，有呢個燃料電池啦，同埋有呢個純電池㗎。係啊，我有啲嘢好古老啊！我諗下，咁我同我哋電車嘅分別咧，電車嗱最大嘅分別就係咧，嗱我哋嘅唔係同有冇軌係冇關係嘅。電車咧就係有條電纜喺個頂嗰度，由頭到尾帶住嘅。行嗰條路線咧係已經係 preset 咗嘅，定咗嘅。有軌嘅冇軌。誒有軌都得嘅。你唔知祖國嘅電車係冇軌嘅咩？係㗎，呢個冇關係嘅。咁但係頂頭一定有條電線嘅。咁但係超級電容巴士就唔係嘅，佢咧就係平時咧就淨喺個巴士站上高咧就有個充電桿。咁呢個巴士停站嗰陣咧就透過上落客嗰10幾20秒或者1分半分鐘嘅時候咧，佢就開門上落客嘅同時咧，佢就會伸高佢條電線桿去個巴士站嗰度叉電，就係叉嗰1分半分鐘。好叻啊！然之後叉係啊，因為佢個特性就係充電快、放電快。咁咧點解要放電啊？唔係用放電，即係你用嗰時就放電啦。阿 Hardy 啊，你唔好成日掛住放電先得嘅。要放電，我唔係單下隻眼就放下電。咁啊放電快，咁咧就會充咗電嘅時候咧，咁就夠佢行幾公里路，咁就可以去到下一個巴士站。咁咧由下個巴士站又循環翻，咁變咗咧佢就唔需要花幾個鐘頭時間去叉電啦。咁就利用停站嘅時間咧，就已經可以做到個叉電嘅動作啦。原本啲電叉嗰啲電原本個電源喺邊度啊？喺個巴士站嗰度啦，巴士站係真係有電源提供嘅。巴士站就有個咁嘅供電嘅設施。咁好處就係第一樣嘢就係唔使按指定特定嘅路線，咁你隨時可以改路冇問題嘅，只要架裏邊個電仲係夠行嘅時候就已經做到啦。咁呢個係其中一個都同埋係實用嘅，因為其實喺世博會場嗰度呢，咁其實我後來睇翻啲資料呢，原來喺世博開始之前呢，喺上海已經有一啲路線呢係試行緊呢一種車噶啦。哦，咁嗱，其實頭先呢，阿 James 咧講呢個超級電容巴士之外呢，仲有一個我覺得好神奇，叫做飛電空調啊！開空調梗係用電㗎嘛，點樣飛電咧？係咪又係好似頭先咁樣喺個天線嗰度咧，就插啲電咁樣咧？其實嗰隻飛電空調就唔係，咁啊佢就呢個燃燒呢個天然氣。咁但係燃燒天然氣，大家會覺得奇怪，啲燒天然氣熱㗎嘛，熱㗎嘛。咁但係佢就透過一啲嘅設備，透過一啲管道啦。具體就大家真係唔好問我啦，我又唔係理科出身啦，係咪叫飛電空調巴士啊？啊，唔係，嗰個唔係巴士嚟嘅，嗰個係提供會場空調系統。嗱，其實世博會場啊，知去過就知啦。咁啊，好多個唔同嘅會場啦，好多個館啦。咁部分嘅館咧，部分嘅館嘅空調系統咧，就由呢間公司，一間叫遠大企業嘅公司咧，就利用呢個飛電空調嘅空調設備嚟到去提供呢個冷氣，即係冷氣啦。簡單嚟講，就係提供冷氣俾嗰啲場館，唔係全部，但係有差唔多有，我估都有4-5成嘅館係用呢間公司嘅空調系統嘅。我排隊嗰陣時候咧，好熱嘅咧，佢就會有啲噴霧出嚟嘅，即係嗰啲係噴霧，即係嗰啲係咪都係用唔會好嘥能源咧？嗰啲唔會好嘥能源嘅，其實嗰啲只不過咧就係有駁條水管入去，然之後咧佢就將佢就其實嗰條頂頭嗰條管咧，頂頭嘅管咧有咗好細嘅針窿出咗嚟，咁咧就係令到嗰啲水咧就霧化咗，我哋叫霧化。咁霧化嘅時候咧，咁就噴出嚟嘅時候咧，其實你見到咧就係一啲水氣嚟嘅，其實你係見嗱。不過好老實講啊，佢冇乜濕衫嘅。好老實講啊，佢今次有一部分咧呢啲咁嘅器材咧，我唔知係用得耐老化定係本身係設計有問題啦，漏水。即係滴水就照計做得好嘅，應該係唔漏水，淨係噴霧出嚟嘅，應該淨係噴霧嘅。咁但係佢今次我有幾個地方咧，即係有幾個管咧，或者喺門口排隊嘅時候咧，有啲水管咧頂頭咧就唔知點解咧開始滴水落嚟。咁但係我想知咧，噴呢啲霧咧係咪即係噴落嚟嘅時候咧，啲人會少少涼快啲嘅？係啊，真係㗎，因為其實咧其實基本上水本身係可以係吸熱㗎嘛。
咁你噴咗啲水氣出嚟嘅時候咧，佢就會令到周遭嘅空氣個溫度咧就會稍稍去降低，同埋會稍稍嘅嗱，佢放濕咧就唔係佢主要嘅目的嚟嘅，咁降溫係佢最主要嘅目的嚟嘅，因為喺一個咁大，尤其係喺一個戶外嘅場所嗰度咧，因為你嗱第一件事你喺戶外地方你開唔到冷氣，好啦，跟住最傳統古老嘅方法係咪開風扇咯？但係你諗下喺個熱嘅環境，即係等於Hardy 你喺撒哈拉沙漠攞住把風扇吹自己會點啊？咪有風咯，你會涼唔涼啊？唔點會涼嘅啫，一啲都唔涼，梗係唔涼啦。雖然我咪去過撒哈拉，但喺埃及咧，我專登攞把電動嘅好細嘅風扇仔，係咁不斷吹咧，係越冇用㗎，熱到仲熱過唔開。其實因為問題就係有風啊，有我哋叫風啦，有 air flow 啦。問題就係啲風個溫度根本就冇降過。咁問題就係點解我哋平時可以吹風可以會涼咧？就係我哋啲風係會帶走咗我哋皮膚嗰啲汗水啊嘛。但係問題就係你吹翻嚟嗰啲都係熱風嘅時候，佢係會同你蒸發咗啲汗水走。問題但係你同一時間你要感受翻啲熱嘅空氣啊嘛，咁冇用啊嘛，咁所以呢啲咁嘅打霧機咧，其實個目的就係要降低空氣裏邊嘅溫度，令到喺戶外場所都可以稍稍降低個溫度，令到人係會舒服咗少少咯。哇！咁其實咧嗱，上海世博咧都唔簡單啊，仲冇一啲咧知你要發過一啲特別嘅嘢想同我哋分享啊，即係啲高科技啊，或者啲唔高科技，有冇啲新嘅題材咧？覺得我就好低科技。阿 James 話坐啲巴士我都好蒙嘅，淨係坐上去咁，即係我對科技觸覺咧就唔係太強啊。咁不過可能我自己平時都好中意睇電視啊。我就喺明珠台咧都睇咗好多集關於未來城市設計啦，咁又即係點樣去環保節能啊，點樣令到城市生活改善咯。咁可能睇埋個腦裏面都積咗好多呢啲資料啊。咁我去到睇嗰時候，我覺得都唔係好新啫，我都知道啦，所以又冇乜驚喜。即係其實你今次就唔係覺得咁新科技。係啊，同埋咧，因為譬如睇嗰啲案例館啦。咁佢裏面有好多文字噶嘛，咁我又唔係好得時間咯。咁啲文字嗰啲咧就求其立下啲圖咁，即係攞咗少少概念，所以我即係變咗睇得唔係好夠細緻。咁我反而係中意睇下啲動感嘅嘢，譬如瞓喺度喐下，或者睇下啲 LCD 啊，或者 3D 啊，咁變咗我嗰啲係非常之市井嘅睇得。都唔係，我係一般人嘅我都會係咁樣咯。但係我就都整體嚟講，我都幾。對今次世博我都係滿意嘅，因為我上次睇咧就好耐，1988年就喺Brisbane 啦，就係澳洲嘅嗰次咧就睇到符碌，即係旅行為主要目的睇世博咧就係諗下嘅啫。咁去到我就感覺咧個會場好細啊 Brisbane，同埋咧佢嗰啲建築物咧都係比較單調同埋單一式嘅。又唔係咁多好特別嘅館咯，咁我去到好似度都係跳舞咁樣，啲民族舞咁啊，坐喺度睇一輪啊，斯里蘭卡又跳一輪，有年又跳一輪，好似 ITE 咁樣咯，係啦，咁我都一啲都睇唔到咩科技啊，一啲都可能嗰時都電腦都唔係好普及，好似嗰啲大銀幕都唔係覺得好多塊，所以咧我諗咧呢個世界咧，即係其實係要不斷進步嘅。同埋係上次冇備課啊，因為都唔知佢睇乜，咁今次係咁意都上網睇下啲攻略，起碼都知道大概呢個世博係有啲乜嘢啦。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去睇任何嘅展覽咧，其實做功課係好嘅。咁阿 James 咧就超多功課做咗。咁阿 James 咧仲有啲可以再講一講，你會上海仲有啲同我哋分享啊？嗱，其實上海嗰度咧，其實都大致上嗱，你話。頭先Hardy 問有冇驚喜咧？好老實講，真係冇乜驚喜。咁但係你話係咪完全冇嘢睇咧？唔係嘅，只不過好多嘢應用咗落去，只不過我哋唔覺得係一啲好超新科技嘅。例如今年喺成個嘅上海世博嘅會場裏邊，大量運用咗 LCD 照明技術。嗱，LCD 照明技術喺香港嚟講都仲係一個比較新嘅嘢，但係其實喺世界嗱，我諗大家會最熟悉 LCD 照明技術咧。LED sorry 係 LED 照明技術，大家會聽到呢一樣嘢咧。我諗最熟悉嘅咧就係最近買嘅電腦熒光幕或者新嘅電視機，因為佢會用 LED 做背光照明。咁大家最熟悉係呢樣嘢噶啦。其次就係其實你知唔知道開始係可以喺電燈鋪嗰度咧買咗啲 LED 嘅燈擺喺屋企，即係唔用光管，唔用慳電膽，咁就用 LED 膽啦咁樣。LED 我覺得電筒咯。
係咪 LED 電筒係啦係啦咁但係真真實實攞嚟做大量嘅照明或者做戶外嘅廣告招牌，譬如話你而家今年香港聽講今年嘅聖誕燈飾已經大量運用咗 LED 燈啦，已經慳電好多，比起慳電膽更加慳電，而且佢個色係會比較更加鮮一啲嘅，係啦。咁但係今年上海其實係用咗好多呢一啲，但係咦開始都唔係最前瞻嘅一啲科技咯，只不過係一啲幾年前嘅前瞻科技，今年已經運用咗喺個日常生活裏邊啦，即係喺會場嘅周遭裏邊啦。咁所以頭先阿 Handy 問，有冇啲以前嘅發明而家應用咗？其實已經有好多喺呢度，同埋例如話一啲嘅高清嘅顯示屏啦。咁我哋而家屋企都好多屋企都可能已經換咗高清電視機啦，咁樣咁。呢啲咪就係話以前嘅高新科技融合咗喺現代嘅家居生活裏邊，變成我哋生活一部分。我哋唔再覺得佢係一啲好特別，正如你會唔會覺得你手袋裏邊個手提電話係一啲好特別嘅發明啊？電話梗係要有㗎啦，咁樣都覺得好叻，融入咗我哋啦嘛。咁至於話如果話大家有興趣聽聽一啲好正嘅好玩嘅嘢咧，咁可以一陣間唞一唞之後咧，我同大家講講我喺日本世博咧見聞。好啊，好，大家休息下先啦。好啦，大家好，今晚又係漫遊風好輕鬆，漫遊風好輕鬆，漫遊風好輕鬆，又同大家見面啦。喺我前邊咧有兩 ，Hello， 我係 Rita Fu， 仲有我 Cynthia 啦。咁梗係仲有我啦 ，Kelvin 啊，我啦，平平啦，同埋除咗我之後咧，係我啦 ，Heidi， 我哋又翻嚟啦，係啦。論壇1分鐘，和你齊齊吹吹風。大家好，又到咗個論壇1分鐘嘅時間啦。嗱，聖誕節就快到啦，唔知大家去邊度旅行呢？希望大家可以去多啲不同地方嘅旅行，發掘多啲有趣嘅地方。記住翻到嚟要同我哋分享喎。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討論區度發表你嘅意見，分享你嘅行程。希望過咗聖誕節之後，更多可以睇到你哋嘅發帖同埋分享啦。好啦，今日我要講嘅係咁多，拜拜。翻嚟啦！翻嚟咯！翻嚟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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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啦，又翻嚟漫遊風好輕鬆。我哋頭先咧就係講到咧會今下半集咧係講日本愛知縣嘅世博啊。James可以繼續啊你。嗱，其實咧就今年2010年再講翻2005年嘅世博咧，就好似歐咗咯。其實又好似唔係喎，你話？嗱，其實咧如果就咁睇年份咧，就真係歐咗啲嘢。咁但係點解我都咁堅持叫阿 Heidi 開一集俾我講呢一樣嘢咧？咁因為有啲嘢咧，我係喺05年喺愛知縣世博睇到一啲嘅高新科技嘅嘢咧，其實到今時今日我都覺得好新奇。我亦都覺得，都可以攞嚟當係一啲軟性嘅資料咧，同大家分享下。雖然大家就世博就已經完咗5年啦，即係愛知世博完咗5年啦。咁但係其實佢展示過嘅一啲嘅科技，可能有一啲嘢已經喺我哋嘅生活裏邊出現咗，有一啲嘢可能喺我哋不久將來嘅未來生活裏邊會陸陸續續咁出現喺我哋嘅身邊。咁可以話作為去睇呢個世博，即係愛知縣嘅世博，可以作為一個未來嘅生活、未來科技嘅一個預覽咁樣咯。咁啊可以做一個預告啦，未來預告咁樣。咁咧，但我哋喺上半集嗰度咧就提過啦，就係話今年喺上海世博嘅其中一種嘅新型嘅巴士就係超級電容巴士啦咁樣。咁其實咧喺5年前嘅日本嘅愛知世博咧，其實亦都展示咗2種嘅新型嘅巴士。咁其中一種咧，今年喺上海已經大量嘅運用啦，就係燃料電池。燃料電池其實咧就好簡單嗰樣嘢。大量運用係咪即係其實上海市面係行緊啊？嗱，市面係咪真係行緊我就唔係好清楚。咁但係喺世博園區裏邊咧就已經係運作緊，係接載緊阿芝應該有
坐過嘅呢種巴士。咁都係唔知燃料電池巴士咧，佢就係用電嘅。咁但係問題就係佢唔係用叉電嘅，佢係用氫氣嘅。咁啊氫氣之後，佢係入氫氣落去，然之後同電容巴士又唔同啦，又唔同㗎會唔會兩種。危險咧？氫氣好容易。唔驚，因為其實而家我哋街邊的士都係行緊石油氣噶啦，你都唔唔係驚佢氫氣啊嘛？爆㗎啦你話氫氣好易燃咯但係我哋而家出邊街嗰的士全部都係石油氣嘅咩？全部都係啦，已經係啊係啊，已經全部都係好多年前已經全部所有小巴喎。同埋唔好意思，所有我的士都係。插斷你先。我諗起好多年前我翻大陸咧，啲巴士就好得意嘅，上面咧唔知有冇搭過啦。啲巴士上面有一個大嘅球，好似氫氣球咁樣嘅，連著巴士有咩，佢就靠呢個咁嘅裡面嘅氣咧，就係去嗰個去到運行㗎我知講緊乜好似危嘢，險啊！我知講緊乜嘢，因為你嗰隻咧，如果我冇記錯，但係我唔肯定我冇記錯，嗰隻好似係用天然氣嘅，唔係氫氣嚟嘅。如果係氫因為氫氣係真係好危險，係氫氣係真係好危險嘅。但係而家講緊燃料電池咧，其實係用緊液態氫。係水嚟嘅，係即係唔應該叫水啦，係 liquid 啦，係液態啦。其實而家你喺街邊見到嘅的士同埋石油氣咧，裏邊嗰石油氣都唔係 air 嚟嘅，即係唔係都係屋企煮食嗰 liquid，啲啊都唔係 air 嚟嘅，係 liquid 嚟嘅，係液態嚟嘅。咁燃料電池其實個道理就係好簡單一樣嘢，就係利用一啲過濾膜啦，將氫氣裏邊啲電子拆翻開佢，將裏邊氫同拆翻開佢，拆散咗佢，然之後就會有電子流過，咁就會產生電流咁樣，咁係好複雜嘅裏邊啲嘢。咁但係個好處就係，咦，佢個排放物，佢有排放物嘅，但係佢排放物係純水 H2O。 H2O 啊，係佢嘅排放物係純水，係非常之好啊完完全全嘅冇害。嗱，唔係佢係唔係零排放，不過佢係排放水，唔係嗰啲水氣就真係唔係水氣嚟嘅，係液態水嚟嘅。啲水可唔可以收集起嚟可以運用㗎？嗱，而家就唔知佢哋實際上點用，但係收集其實冇乜意思，因為如果咁樣嘅時候咧，你會架巴士要搬埋啲水走嘅，咁係唔係好現實嘅。咁所以而家通常咧，嗰啲水咧都會透過個 engine 咧，即係個機器咧，就唔係蒸發咗啲水，令到佢變成水氣咁散發咗出去，咁就係冇污染嘅排放。咁嗱，呢一樣嘢喺日本嘅世博嗰度呢，咁其實佢都有實際運用咗，但係當年都唔算有好多。咁今次就已經喺上海世博呢，係大量咁運用咗呢個燃料電池。咁同埋啲觀光車去過上海世博知道有一啲要俾錢10蚊雞嗰啲嘅觀光車，嗰啲觀光車都係用都嗰啲係好似用燃料電池嘅。你坐嗰啲車要俾錢嘅咩？10個人嗰啲10蚊雞就要俾錢咯，大巴士就唔使錢咯。係啦，咁嗱，另外一樣嘢講開巴士咧，嗱，其中一樣嘢好正嘅，一樣喺日本嗰次咧，我見到個巴士系統咧好鬼正，到而家我都講翻嚟，我都好興奮，就係一個叫智能嘅交通系統。咁點樣咧？我形容俾大家聽，用靠我把口去形容啦。咁佢就係3架單層巴士嚟嘅3架，咁佢係可以用人手操作，即係有司機啦，可以係自動駕駛。電腦自動駕駛，沿住去一條指定嘅路線駕駛。好啦，最正嘅地方就係呢3架巴士，你可以將佢串埋一齊。嗱，唔係話好似我哋而家搭地鐵搭火車咁樣有個勾去勾住，而係靠個電腦系統去認住前車，佢哋一行就可以一次過一組3部車一齊行，沿住指定嘅路線向前行。呢個行嘅過程，亦都係可以係有一個司機喺坐喺第一架車上高去揸車，或者係全自動化電腦控制。好啦，然之後呢3架車去到某一個指定地方之後呢，佢係可以分開，因為佢哋唔係真係有一個勾住咗呢3架車，咁佢哋係可以分開佢去截去某一個地方之後，再分別去唔同嘅地方，而去唔同嘅地方亦都係可以自動駕駛或者人手駕駛。有咩好處呢？想象下，如果我哋香港運用咗呢一套嘅技術，嗱，我哋成日都話我哋香港成日都塞車啦，塞車除咗話好多人揸私家車之外，其實巴士都係一個塞車嘅一個源頭嚟嘅。咁舉個例，如果係住喺九龍區嘅油尖旺嘅朋友咧，都應該會感受到彌敦道經常塞車，因為小弟都當年喺彌敦道生活咗一段長時間，亦都 ITA 個會址亦都係曾經喺旺角嗰度。咁如果啲朋友熟悉彌敦道嗰頭嘅，你會知道，哇，好多巴士喺度經常塞車。好啦，但係會如果你哋有細心觀察個現象呢，就係話，如果向呢個尖沙咀方向嘅巴士呢，好多時都係得半架滿、1/3架滿。點解啊？因為好多車其實係由屯門啦、元朗嗰邊去佐敦道去尖沙咀，
都好多客都落咗啦已經。咁調翻轉頭嚟咁但係每一架車都可能得半客或者1/3客，但係佢哋又要開冷氣啦，要噴廢氣啦，又壓住條路啦，經常造成交通擠塞。如果我哋有呢一種嘅頭先我講嘅智能交通系統運用咗喺香港，你想象下情況係點呢？就係話可能喺尖沙咀，可能喺佐敦道，可能喺唔同嘅地方，各自有一架巴士去開車出發，然之後佢哋去到美孚集合咗，黐翻埋一齊，然之後就無人駕駛行屯門公路去到屯門，跟住離開咗屯門公路之後，再分別去唔同嘅目的地，可能呢邊可能去屯門碼頭，嗰邊可能去山景村，呢邊可能去屯門市中心。好啦，如果係咁嘅時候，好處喺邊度啊？好處就係我哋可以唔使咁多嘅車塞，即係唔使咁多車係擺咗喺彌敦道呢一度，因為我哋可以用一架細啲嘅車。用呢個細啲嘅車，然之後只不過集中翻晒，用喺屯門公路冚翻埋一齊，大家一齊去屯門。我又覺得唔係好新喎，好似包拗頸咁喎。因為我哋喺城門喺沙田咧，好似去荃灣啦。咁我哋都係唔知啲咩集中咗邊度，我哋先再轉巴士㗎嘛。問題就係你要轉車嘛。哦，我知你嗰個城門隧道，因為係啦，都係因為你分別就係你而家要啱啦。其實個概念係一樣嘅，問題就係而家呢一種嘅智能系統個先進嘅地方就係個乘客係唔需要落車嘅，因為我只係需要有一架容量比較其實個容量可能細少少，呢架就淨係去某一個目的地，嗰架淨係去某一個目的地。頭同埋尾係大家各自個出發點同埋個終點係唔同，但係中間嗰段可能如果你用屯門唔係，如果你用呢個沙田同埋荃灣城門隧道呢個做例子，咁只不過中間嗰段係大家相同嘅，咁就唔同嘅目的地或者起點嘅乘客呢，就係各自坐自己架巴士嗰度，係完全唔需要轉車。我唔係好明啊，點可以唔轉車又可以慳到架車呢？嗱，我3個唔同，你意思係幾架車嘛？嚟到個同埋，譬如呢個屯門隧道口啦，城門隧道口。咁你如果唔，就算我架電動巴士，我唔落車，我點可以去到呢架大巴士嗰度啊？因為喺唔同嘅出發點嗰度都各自有去唔同目的地嘅車咯。係啊，咁你都唔明啊？點慳到啊？哦，咁其實咧，佢呢架車咧，其實佢都係個出發點咧，都係我諗啦，即係其實世界啲啦，唔需要咁大架，慳油啊，慳地方啊，咁所以就係，但我想問啦，而家你日本有冇用緊呢架車啊？日本據我所知都應該未實用嘅，因為仲係5年前都係一個概念，咯。因為其實要做到一個自動化咧，其實要做好多基建嘅。點解架車可以做到自動化咧？其實要結合好多唔同嘅技術啦，包括咗衛星導航技術啦，包括咗呢個嘅地面嘅導航系統啦。咁其實要做嘅其實唔係真係咁簡單咯。其實我諗係啦，因為始終咧佢都未可能好多嘢，好似頭先阿芝諗到嘅嘢咧，即係其實佢可能都未研發到出嚟，只係一個概念。咁所以到而家咧都未有，即係如果有呢種巴士之後，我都唔使學揸車，係咪私家車都可以用見到？嗱，如果你阿芝，如果你唔使學揸車咧，其實你今年有冇去㗎？又插翻開轉頭，時空又轉移到2010年嘅呢個上海世博啦。其實上海世博咧，汽車館咧有冇阿芝有冇睇過汽車館啊？汽車館就係展示咗2030年嘅2030年上海嗱，佢上海世博個汽車館去展示嘅嗰個方向咧，同5年前喺日本咧。有啲唔同嘅。今次佢係講緊個人化。今次上海世博佢個汽車館呢，佢係展示呢個個人化嘅陸路交通系統。而頭先我提過嘅日本嗰個智能交通系統呢，係展示一個未來嘅無人駕駛嘅大眾運輸交通系統。所以其實大家個兩者個 focus point 唔同咯。如果阿芝話將來可以唔使學揸車都可以有架私家車嘅時候呢，咁其實你係應該去睇今年上海世博嘅汽車館啦。我意思係咧，如果就發展到將來咧，其實所有嘅交通都係全部由一個中央統一。咁你撳咗邊個台咧，你去邊度就撳邊個掣。同埋咧，佢可以令咁個好處咧，其實你唔會撞車添，因為全部都 set 死晒。冇錯，其實會嘅。我諗咧，其實不久將來啦，可能都會真係有一隻咁嘅車係會應運而生咯。都會利用呢個系統。嗱，另外一樣嘢咧就係當時喺日本我就佢介紹咗另外一個嘅高新科技，就係一個配合咗
自動導航系統 GPS 嘅一個輪椅系統。哦咩叫輪椅系統呢？就係話方便一啲需要 GPS 輪椅啊，係啦。咁乜嘢叫做輪椅系統呢？咁其實就係一張電動輪椅，不過佢係因為透過 GPS 有電子地圖，可以做到自動導航。咁其實係方便啲咩人呢？就係方便一啲嘅需要坐輪椅嘅朋友。如果佢需要出街，而家佢當然啦，佢傳統啲嘅手推輪椅嘅，佢就要揾個人喺後邊推佢啦。先進少少嘅就有自動電動輪椅啦。香港有電動輪椅啦，即係如果你係可以俾多少少錢去，即係俾多啲錢去買嘅，咁你有電動輪椅。但係個電動輪椅呢，其實就係靠個坐喺度嗰位病人自己去操控個輪椅嘅咁樣。咁而我喺日本見到一個自動化嘅，就係話方便一啲自己都控制唔到輪椅嘅病人，或者為咗安全起見，唔希望俾佢可以去控制到輪椅嘅情況呢，咁就透過 GPS 系統，咁就係用衛星導航。即係其實有啲如果係揸開車嘅朋友，其實可能覺得GPS 導航系統啫嘛，香港都用咗好耐啦，去到外國租車都一定會有噶啦。咁但係擺喺個輪椅系統嗰度呢，好處就係因為喺行人路上高所面對嘅問題呢，就同你喺馬路上高唔同。因為汽車嘅 GPS 導航系統真係提嗰個信息俾個司機，最後都係因為到而家我哋都未去到真正嘅無人駕駛系統啊嘛。咁但係個輪椅呢，就真係自己自動駕駛啊，自動駕駛個輪椅，即係連撳掣都唔使撳啊！事先你要話俾個輪椅聽你想去邊度，我話想去彌敦道，咁啊撳去彌敦道。然之後呢，佢就會按住一啲指定嘅路線，而且佢會見到前邊有障礙物，佢會自動避開。如果佢需要去過紅綠燈嘅時候呢，佢會知道交通燈個情況係點樣，咁就完全係自動化。好啦，咁你話聽到，都幾得意咯咁樣。咁但而當時呢，喺世博，即係日本世博嘅會場呢，係直情係有呢個實物係可以俾我哋去親身感受。我亦都排咗隊去坐咗架輪椅上高，去實際上佢有一個模擬嘅城市環境喺度，咁就真係可以上到去撳個掣，然之後佢就特登會放咗個垃圾桶喺路中間，咁個輪椅行到埋去，跟住就會兜圈行，即係有個模擬嘅交通燈斑馬線，佢就會等紅綠燈，咁啊先至過馬路咁樣。即係全部自動化。係啦，其實咧，我喺度諗啦，即係其實咧，如果真係咧，其實都所費不菲啦，係㗎，肯定好貴嘅一樣係嘢。咁我諗唔係㗎，普通市民咧都係可以負擔到呢個輪椅啊。咁同埋一樣嘢就係真係亦都係嗰句啦，有冇現今有啲國家都係用緊呢個咁嘅有 GPS 嘅電動輪椅啊？嗱，呢個就我自己都冇去考究過嚇，因為我自己又唔係做呢個醫護行業啦咁樣，咁我都唔知道係咪真係有實用喺呢一度係啦。不過有時候包拗頸，我如果突然間出錯咧，因為嗰架冇得停係嘛？你冇停或者即係冇佢，因為應該係冇咗自理嘅能力噶嘛，係咪嗰個坐輪椅嘅人？即係話佢連動嘢都動唔到，即係乜都唔喐得嘅。如果有咩事，即係我覺得危險性好大喎。咁會嘅，因為我覺得咧，即係始終你應該又唔會話咁啊，係可能就算有個緊急嘅停嘅掣，如果嗰位人士可能根本佢自己連撳呢個掣嘅都有困難嘅咧，咁亦都真係相對嚟講係一個。所以呢啲係啲好現實嘅問題，就係話，危險咯。所以呢啲就係話我哋而家有啲基礎嘅技術喺度，即係譬如 GPS 有 GPS 嘅技術已經喺度啦，電動輪椅嘅技術喺度啦，導航技術喺度啦，另外就係話要掃描障礙物啦，或者要認紅綠燈嘅技術喺度啦。好啦，將呢啲嘢夾埋變成一個咁嘅產品嘅時候，好啦，大致上都好似冇乜問題啦。咁但係如果真係要推出去嘅時候，實際上仲會遇到啲咩問題？要點樣去解決呢？呢個其實就係好多時就係話，我哋去一啲發明一啲嘅高新科技。要去推出去市面，真係去推出市面，而唔係擺喺實驗室嗰度。之前我哋係真係需要去做一個好詳細、好長時間嘅一個嘅實驗啊，或者去試用啊，各樣嘢要去慢慢去微調啦。我哋可以咁講啦，先至可以用到。呢個亦都係事實嚟嘅呢一樣嘢。咁而世博會，因為始終佢唔係真係一個工展會，佢唔係展示一啲實物，佢係展示一啲概念、一啲前瞻性嘅概念。而如果係有得玩嘅時候，其實我哋已經係覺得係好好噶啦，已經即係唔係齋噏睇相睇圖。咁啊係咯，咁其實啦，除咗呢個阿 Jameson，仲有啲嘢可以介紹俾我哋咧？除咗呢個電動輪椅，有 GPS 嘅電動輪椅，
係啦，有啲你覺得嗱，有一啲咧已經開始係滲入到呢個日常生活啦，開始啦。咁啊我唔知大家有冇打遊戲機啦，咁啊可我唔能。打遊戲機，可能我哋我見過台長你玩過 KC 咧就會最打嗱，如果最打遊戲機嘅朋友咧，就應該聽過就係最近咧某間大嘅電腦公司咧就已經係出咗一個完全係唔用控制器嘅體感遊戲嗱。當年嗱，大概2-3年前咧，有另外一間遊戲機公司咧就出咗一個體感遊戲嘅系統啦，就揸住支棍咁樣就可以扮打網球啊，扮踢足球啊，又可以玩健身啊之類啦，冇錯啦。打網球嗰啲。好啦，咁但係咧，佢都仲係要揸住個控制器嘅，要揸住個控制器嘅。我未玩過，但我知道係。好啦，但係今年咧就另外一間好大嘅電腦公司咧就出咗一個，佢聲稱連控制器都唔使揸嘅，佢係認住你啲手手腳腳嘅動作，咁就可以控制到個電腦遊戲裏邊嘅人物嘅動作啦。咁樣好啦，今時今日已經我唔應該係今年年尾啊，11、2月應該會出街噶啦，可能真係呢集節目出街前後咧都咁上下，應該有得賣噶啦。好啦，我喺5年前喺日本世博嗰度咧，就其中玩咗一個 demonstration， 一個示範咧，就係又係類似咁嘅嘢啦。咁如果大家有睇過一個未來報告呢套電影啊，見到阿 Tom Cruise 好有型咁樣，阿 Heidi 有冇睇過呢套戲？冇睇過啊！因為我真係唔記得咗咧 ，Tom Cruise 嗰陣時有冇戴手套？即係我嘅意思係話有冇戴個感應手套？即係喺套戲裏邊。咁但係咧好型嘅一樣嘢就係 Tom Cruise 喺個大嘅電腦銀幕前邊咧，就喺度指手畫腳，就喺度可以揾資料啊、搬資料啊各樣咁嘅嘢。咁我就喺日本世博嗰度咧就玩咗個示範遊戲啦。佢就有2個感應器喺旁邊，然之後就空氣嚟嘅中間，即係前邊咧就有個大銀幕。咁咧就係我只要係企喺嗰個感應器附近咧，我喺度喐我啲手咧，主要係2隻手咧，咁嘅時候咧，我就可以控制到電腦畫面裏邊一啲嘅 mouse 啊，或者做某啲嘅動作啊咁樣。咁當時其實都係一個幾新奇，即係大家都知道我做電腦，但係對呢啲嘢實物係真係有得玩有得用嘅實物咧，咁我都會覺得係幾新奇幾好玩嘅嘢咯。咁而當時都可能都係一個示範性質，但係聽講今年嗰間遊戲機公司已經出到個實物啦，已經有得賣啦，已經。咁就呢個就係正正可以回應翻Heidi 之前喺度問，到底以前嘅高新科技有幾多可以融合到現今嘅生活呢？咁樣可能再過多5年之後，大家屋企部電腦啦，最近啲電腦就話興咩 touch mon 啊嘛，係但係屋企嗰啲冇噶嘛，屋企有嘅，有除咗 notebook 之外，座台機都可以有 touch 嘅，唔係座台電腦都可以有嘅，咁可以有2隻手啊、3隻手啊咁樣可以喺度畫噶嘛，咁但係就可能再過多5年，隔空去控制隻 mouse， 即係都出句聲。可能 mouse 都唔抵，可能 mouse 都唔使啦咁樣，咁都唔出奇嘅。其實呢個就係一路科技一路向前走嘅一個咁嘅趨勢咯。咁其實咧，我覺得啦，帶翻嚟啦。咁譬如嗰啲科技咧，都日新月異啦。咁如果譬如咧，我哋年紀越嚟越大噶啦，其實我會覺得咧，即係控制一啲新科技對一啲比較我哋越嚟越年長嘅人咧，即係其實手腳唔協調喎。其實會唔會係同埋好難學呢個新嘅事物咯？我有陣時都會。但係唔好忘記一樣嘢就係人年紀越嚟越大咧，學嘢嘅能力咧會越嚟越慢，啱嘅。但係新科技嘅容易用嘅程度咧係越嚟越高嘅，唔好忘記。哦，咁啊係。即係諗下，你今日攞住部 iPad 好 iPhone 好，你俾個無論係年紀大少少嘅朋友好，或者細路仔好，佢好容易會上手。但係如果你回想翻70年代、80年代嘅一部電腦，我擺埋喺你面前，我教埋你用，你都可能會無從入手。咁啊，頭先阿芝話啦，嗰時用 Word Perfect 啊，乜嗰啲 Word，嗰文字檔案咧係好難噶嘛，唔係好似而家咁簡單。記餐死㗎嘛。有 icon 咁樣嗰啲嘢啦。咁仲有冇啲嘢分享啊？因為都已經好似好多嘢講喎。其實真係好鬼多嘢好講啊！嗱，我最後咧就再講多少少啦，就係有一個展館咧，就喺日本嗰邊咧個展館咧就係一個叫做增廣實境咧，你戴住個眼鏡，你可以見到虛擬嘅景物同你實際上真實見到景物互相結合埋一齊。嗱，呢一個咧已經係開始係應用咗，我知道咧係開始應用咗喺一啲嘅醫療手術啊各樣咁嘅嘢嗰度。
咁陸陸續續未必會喺咁快，你哋喺屋企裏邊會玩到呢啲嘢，但係已經開始會有呢一啲嘅應用會出到嚟咯。嗱，咁其實咧綜合嚟講啦，頭先咧嗱，咁啊 James 咧佢話5年前愛知縣嗰啲新科技咧，咁而家其實好多應用咗。咁其實我諗啦，佢哋今年啱啱世博上海世博嗰啲咧，之後頭先講嗰啲嗰啲成都嘅咩污水處理啊啲咁樣咧，其實好多之後我諗幾年後啦，真係會慢慢應用喺唔好話全世界或者乜嘢啦，喺好多城市會慢慢引用到落去咯。會㗎，因為頭好似阿芝講嗰個污水處理系統，其實全世界好多城市都啱用嘅。如果佢哋嘅經驗可以帶到出嚟，就算我哋香港治理下城門河都好啊。我想嚟個總結啦，係嘛？我覺得好有趣咧，就係即係我哋為咗要改善自己生活啦，咁我哋不斷咧就有新發明。咁當我哋新發明嗰時，覺得後遺症咧，就令到我哋嘅質素、生活質素，譬如環境染污啦，諸如此類啦。咁我哋又要拼命好多新發明咧，去減低咗我哋因為舊發明所引致嘅問題，其實係一個循環嚟嘅喎。係啊，咁阿芝你講得好啱啊！但係我諗咧，就可能令到人類咧不斷要進步咯，不斷如果冇嘢動力推動你哋諗一啲新嘢咧，你原地踏步就唔會，因為夠用啊，咁我唔需要再諗，其實又唔係咯。即係我哋自己製造咗好多麻煩，於是我哋又作繭自綁。我製造咗麻煩之後，我哋就好多諗好多辦法去減少我哋製造嘅麻煩。可能我哋諗新方法嗰時，有要減少麻煩之中，又製造咗新麻煩，即係不斷。咁啊係，即係有冇總結一兩句啊？其實呢個循環係歷史潮流啦，我哋擋不了噶啦。咁我哋一定要去從容去面對，同埋積極咁去面對啦。即係都係嗰句啦，就係如果要大家去翻300年前嗰種嘅生活模式，大家又係咪可以接受到呢？我真係接受唔到咯。咁好啦，今晚呢，咁我哋就好開心，就兩位嘉賓講咗一啲上年嘅世博同今年嘅世博一啲，令到人類真係要好多我哋值得反思嘅地方。拜拜，拜拜。特別鳴謝我哋今集係喺 onairpower.com 製作中心錄製嘅，多謝晒。法國亞威龍藝術節、哥倫比亞麥德林花展、巴西森巴、韓國黎巴狂歡節、泰國素食節、日本富良野陶瓷祭、清心叻布塔、中國火把節。咁多個節日點 plan 啊？好簡單啫，嚟返 ITA 討論區揾下資料咪得咯。ITA 討論區嘅網址就係3個W ITAHK.net。